傳聞容惠街坊有屬於自己嘅 KFC， 而且係薄衣炸嘢嘅天花板。一到5點，就算佢開足6個爐搏命炸，唔出半個鐘，全台清空，而且仲有一味一臭難忘嘅豬骨螺螄粉湯底淋臭豆腐。我每次喺網上刷到佢啲視頻都會流晒口水嘅。今日1月踩正鐘就過嚟排隊試下。老細，你啲嘢點賣啊？試下肉片試試先，好正嘅。老細好有自信啊，好食先買，唔好食可以唔買。不過講真啊，我咁大個女都未見過，好似自助餐咁多嘢揀嘅炸嘢檔，睇中邊啲新鮮炸起就夾邊啲。而且我見佢用嘅係粟米油啊，隔遠都聞到好香，大表個肥仔啊！例牌嘅雞髀雞翼都有幾隻口味，而且仲有好多順德先有嘅炸嘢。我哋你啲老屎忽嚟，梗係最中意食炸豬肉啦！哇，真係好食啊，加鴨蛋。呢啲係炸豬肉，咁就係咪啊？最高嘅味道。個個街坊都係幾斤咁買，因為佢啲價錢真係好抵啊！係咪買夠60蚊有嘢送啊？啱啱好100蚊喎，100蚊咁多啊！哇，喺肯德基買隻冚家桶有得的多嘢食㗎咋！哎呀，忍唔住啦，趁佢新鮮即刻試下招牌炸雞翼、炸雞髀，呢陣炸嘢真係薄到夏天都會感冒啊！輕輕吟，好似卡樂 B 薯片咁脆，而且佢炸嘅火候真係大師傅啊！有肉質得嚟，又唔會索晒啲油，犀利！再正都係佢嘅熱味，就係順德公中意嘅欠甸味，好鬼好食！你哋真係唔可以以為街頭嘢好 cheap 喎，呢度嘅檔嘢真係唔 cheap 喎，佢啲菜料都靚嗰度犀利啊！好好食啊！覺得佢呢個番薯好甜啊！呢羊肉入邊啲肉好正啊，比你喺市場專門買都仲要正，真係好食。甚至你粒皮毛不讓嘅炸肉溝都震驚到我哋媽媽聲啊！一咬開係手剁肉先有嘅肉汁，加埋冬菇馬蹄粒嘅香味，係好食到我當場即刻用起我嘅絕學師奶跑得快，翻轉頭打包多2斤。但意想唔到嘅係呢度竟然仲有高手，我俾佢臭豆腐吸引佢，佢話好正，一定要買份。佢嘅特色就係叫好配料之後淋一殼老火靚湯，運係啲豬骨湯，有60斤豬骨牛，浸鮮點嘅。食佢唔好怕醜，又唔好怕臭，擘大個嘴，一嘢食埋啲配菜。豬骨湯嘅店同蘿蔔頭嘅酸竟然係咁夾嘅。好吃啦！你知唔知佢呢個臭豆腐好食喺啲咩地方？一咬落去，佢裏邊嘅嗰啲豆腐係嫩到要爆出嚟咁嘅，但係佢出邊嘅呢一層皮咧又係酥酥脆脆嘅喎。個湯汁啊，仲可以淋下啲炸嘢一齊食啊！呢個係因為中國特產，我每人投出嚟最中意食嘅嘢。臭豆腐番薯，我覺得樣樣都好好食。我中意食佢嘅洋辣椒同埋佢啲多春魚，正。總結咧，佢真係啲材料夠新鮮，俾你睇得到佢真係好乾淨，食多啲油亦都好乾淨，最緊要佢調味啱受你啲老廣味啊！哇！再整支啤酒真係人生一大享受。我哋呢集只會俾呢條隊街坊屌嘅啫，唔會俾有啲食客屌嘅。我保證佢大日5點半就收工。你哋咁早啲嚟慶住食西北風，